大家好啊！我咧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，咁大家可以咧去下面嘅連結咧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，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。同一時間咧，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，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，歡迎大家可以報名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咧，記得 WhatsApp 我哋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大師兄啊！咁之前咧同大家講咗咧，我之後會拍關於一啲點樣可以免費用到 Level 2嘅片啊。咁如果大家咧想睇多依啲類別嘅片咧，可以點樣用唔同嘅 tools 幫你賺到錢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翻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有咩問題有咩想學留言就 OK 噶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啊！咁正常嚟講咧，大家會見到呢個版面嘅，我求其打開隻700啦。係啦，咁你會見到個界面 exactly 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唔會係有好多盤路俾你睇嘅，我哋稱之為係冇用嘅盤路嚟嘅。咁今日咧介紹一個 tools 俾大家啊，呢個 tools 咧就叫做 QuickFox 啦。至於點下載咧，而家會教埋大家嘅。我哋咧只要喺 Google QuickFox，你會見到咧可以有唔同類別嘅 VPN 嘅。嗱，點解我哋要 download VPN 咧？嗱，首先我要解釋下，呢個係唔會中毒嘅，呢嚿嘢係唔會令到你中毒，亦都唔會泄漏你任何資料嘅。呢個純粹咧係幫你咧去將你個 IP 咧由香港轉咗做國內嘅。大家會有個疑惑嘅，點解要轉去國內呢？因為咧香港人係唔配擁有呢一個 VPN 嘅。喺全世界嘅角度咧，即係香港所有券商嘅角度咧，只有內地人咧先可以免費享用呢一個咧 Level 2嘅服務嘅。你唔好問我點解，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哋咧撳入去，咁咧當然啦，大家睇清楚網址係 quick-fox.com 啊。咁咧你 download 翻就得噶啦 ，download Windows 版。咁至於 download 嗰度咧，其實都係撳呢個掣。咁 download 完咧，嗱呢個係電腦版係比較麻煩啲嘅，你手機版去 App Store download 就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我真係唔識 download 完我都唔識撳，係啦，咁點算啊？咁你 PM 我啦，或者cap 圖問我，你唔好唔 cap 圖問我真係唔知你問咩㗎啲同學仔，因為我已經安裝咗啦。好啦，咁安裝完之後咧，佢會叫你登入，或者咧叫你去做一個註冊嘅。咁如果你未註冊嘅話咧，你可以用下面用微信註冊啊，或者用其他形式註冊。咁呢度註冊咧，我唔理大家啦，大家翻去慢慢自己註冊啊。咁我哋呢度咧撳登錄。嗱，提大家啊，手機同電腦只可以同一時間有一個地方登錄嘅啫。咁即係呢個 QuickFox 咧，你電腦用緊咧，手機就唔用得噶啦。咁我哋咧而家撳立即加速啊！嗱，正常咧，如果你手機嘅話咧，佢會不斷咁要求你去睇廣告嘅，或者叫你不斷增值你個 VIP 嘅。電腦咧就冇呢個問題嘅，係啦。電腦一般嚟講咧，免費就已經 OK 噶啦。你見到咧，我 VIP 咧已經過咗期超過呢個597日啦，佢都唔會叫你俾錢嘅，係啦。你亦都唔需要俾任何錢噶啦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度我哋做啲咩咧？就嚟到我哋最重要嗰一步啦，就係乜嘢都冇嘅喎。好啦，如果你係電腦嘅話咧，你只係需要撳右下角轉換一下，恭喜你啊！你就會見到 Level 2啦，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畫面啦。第一，有呢個交易數據10檔；第二，有券商數據10檔。呢一個呢，就我哋稱之為咩叫做一個 Level 2啦。好啦，咁你一換咗啦就可以啦。如果手機嘅話呢，就冇得換 server 嘅，必須要做一個動作，就係先刪咗現有嘅副圖，再去開翻個副圖。咁呢，你亦都可以重新用到個 Level 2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喺成個過程入面你用唔到嘅，或者你註冊上面有咩問題啊，撳掣有咩問題，你都可以 PM 我嘅。不過記得啊，都係講一句，你一定要 cap 圖問我，如果唔係我唔知你講緊啲咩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求其撳一隻股票睇下先，其中一隻最近好 hit 嘅股票啦，2440，你就可以咧睇到啲券商分別有啲咩呢？例如我哋成日講嘅光大啦、寶新啦、置富啦，咁當然咧唔算係一個好勁嘅炒行嚟嘅。但係咧，你都可以睇到咧，呢一隻股票咧有炒行喺入面去做少少嘅操作，其實都唔算100%係炒行嘅，純粹係你見到咧佢入面有人有做緊一啲操作啦，亦都見到個股價升啦。咁咧同一時間你想睇下自己邊啲股票係有喐動嘅，你亦都想知道嘅，咁你就可以撳入去睇例如最近有富昌呢隻嘢有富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參考留意。OK， 平時個盤如果係散收嘅，突然之間有好多嘅券商加入咗喺入面做炒作㗎，亦都係我哋要留意嘅重點之一嘅。例如1581 ，OK 係啦，之前係完全冇盤嘅，哇！
琴日好有誠意，一拉高咗118% 啦。就算今日落翻嚟都好啦，好啦。如果大家想揾位入嘅話，應該要點睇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睇到底佢有冇券商重新彈翻出嚟，仲要係多嘅密嘅，係啦，個盤重新嚟過，係啦，再有券商湧入嚟炒呢隻股票，咁你呢就可以跟埋一齊去買入啦。咁當然啦，睇盤係複雜好多嘅，亦都可以報我嘅財技課程啦。今日主要係講翻俾你聽呢 Level 2點樣可以免費打開啊。咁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下次見。